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hy 咖啡，我而家人身處喺芬蘭。話說啦，之前咧去完冰島旅行啦，而家就喺芬蘭啦。咁咧，等我今集可以分享下大家冰島旅行嘅穿着可以係點樣呢？我係10月中至到10月尾呢段期間去冰島嘅。首先咧，冰島嘅天氣咧實在太過變幻莫測啊！基本上咧每5分鐘度咧就會轉咗一次天氣噶啦。有時候咧就會好好天啦，點知你一落車咧就已經落晒大雨啦，或者大風雪啦，跟住或者滿地下咧都全部都係水啦，濕晒啦，總之你就好狼狽啦。去到啲景點，我每一次咧去親瀑布咧都係落雨嘅，唔知點解，已經打破唔到呢個厄運。好啦，咁我而家分享一下，究竟去冰島旅行10月份可以着啲咩衫呢？以我自己分享，我自己咧全身咧就着咗保暖內衣嘅，咁咧可以大家着 layering 咁樣啦，保暖內衣喺最底啦，之後一件冷衫啦 sweater 啦喺面啦，再跟住咧就要帶羽絨啦。羽絨方面咧可以帶3件左右啦，視乎你嘅日數有幾長啦，又或者你唔介意嘅話，其實可以帶1件都得嘅。呢個羽絨啦，可以帶羽絨。另外咧，最重要咧，羽絨方面咧，有啲羽絨咧未必係防水嘅，因為冰島咧好多時候天氣咧都會落雨啊或落雪。如果你濕晒個身呢個外套咧裏邊都濕埋嘅話咧，咁就會好凍噶啦。咁咧最好就係防水啦，但係如果你呢個羽絨唔係防水咧都唔緊要嘅，咁就可以帶一件防水嘅外套啦。基本上咧呢件外套咧，我係一落咗車咧，去到戶外咧就一定會着住噶啦，因為佢就可以防水兼且防風啦。咁濕咗咧都唔怕，同埋咧最緊要係有帽。基本上咧喺冰島呢度咧係超級大風啊，冇人會擔到遮嘅，就算你擔遮咧都會反嘅。咁所以咧有帽咧就非常方便啦。你只要咧一落雨嘅時候咧，咁樣笠住，然之後咧呢個擋咧仲可以咁樣吸埋上嚟，就可以遮住啲風風雨雨噶啦。另外咧冰島咧除咗褸好重要之外咧，呢個頸巾亦都好重要啦。可以建議大家買呢啲頸圈嘅，就唔會頸巾條尾咧喺度飛嚟飛去啦，呢個就咁笠上去就可以啦。同埋嗰個長度咧可以冚住你塊面貼。再之後最緊要嘅梗係冷帽啦，因為咧大風度咧會吹到你個頭咧，所有頭髮亂晒，所以一頂冷帽咧就好緊要嘅喺冰島嚟講。而且咧你參加一啲 tour 咧，例如南冰洞啊咁樣，佢就會戴頭盔啦。咁你喺戴頭盔之前咧，就有頂冷帽咁樣隔住，咁你就唔會揞住到，同埋唔會入風落你個頭度啦。講完頭啦，咁真係最重要係手啦。一對手套咧喺冰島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㗎，因為基本上你行到出去咧，如果你赤手嘅話咧，5分鐘度啦，你隻手咧就會凍到紅晒啦，凍到勁痛咁樣。咁所以咧記得戴手套啦，最好咧就係可以 touch mon 嘅，咁你就可以影相嘅時候咧就可以撳電話啦，同埋咧啲電子器材都可以撳，唔需要咁樣除手套先至可以撳。所以一對呢個可以 touch mon 嘅手套非常之方便。再跟住咧，等我分享一下鞋方面要帶啲咩呢？呢度咧好多酒店咧其實都冇提供室內嘅拖鞋嘅。如果可以嘅話咧，咁就可以帶一對布嘅拖鞋啦，室內嘅拖鞋啦，咁就放你喺酒店度可以唔需要赤腳就可以行啦。襪咧都係厚襪啦，或者係羊毛襪為主嘅，咁就 OK 啦。同埋咧喺冰島呢度咧就成日落雨啦，或者有啲溶咗嘅雪水啊咁樣，所以一對防水嘅鞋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今次咧我就帶咗一對防水嘅登山鞋，咁就已經行遍咗成個冰島噶啦，環島遊就係靠佢啦。因為咧冰島咧好多路咧都係石仔嘅路，所以登山鞋咧就最切合你嘅需要，仲要係防水喎。好多地方咧都會濕晒啦，例如行瀑布啦，例如你行一啲冰川啊。冰川嚟講，如果你要參加南冰洞咧同埋冰川嘅健行咧，登山鞋咧最重要嘅一個鞋頭呢個位要夠硬啦，因為佢會上咗個冰爪嘅。咁如果萬一你個鞋頭唔夠硬咧，就食唔住個冰爪啦，個冰爪就會好容易甩噶啦。咁所以建議大家可以入購翻或者問朋友借一對合適嘅登山鞋嚟到冰島。同埋咧，聽人講咧就最好係高筒啦，可以保護你個腳踭，費事拗柴啦。咁但係我呢個係中筒，我行完南冰洞都 OK 嘅。其實最好就可以揀呢啲索嘅
鞋帶嘅款式啦，咁就方便啲，你唔使條鞋帶就定嚟定去，或者勾到其他嘢而跌親嘅。講完衣着方面咧，亦都好建議大家行李上面可以帶啲咩咧？就係呢個細細地嘅煲暖水嘅熱水壺啦。因為咧好多酒店啊，又或者可能你係住民宿啊，都未必會提供一個煲熱水嘅水壺啦，咁就可以方便你不時之需啦，細細地。再加上咧咁凍嘅天氣咧，咁就建議大家帶埋個暖水壺啦。你一個 trip 可能一日出去就幾個鐘，咁你就帶咗啲暖水可以喺中途度飲噶。電子器材方面咧，因為冰島咧實在好多美景啊，好多靚嘢啦，你可能會不斷影相。但係咧咁天氣咁凍咧，個電池嘅虛耗量咧會好快啦，所以好容易咧就會冇電噶啦。喺呢個咁凍嘅天氣環境底下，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咧都可以帶定多幾嚿後備嘅電池啦，放相機啦，亦都可以帶定一啲大容量嘅尿袋啦，咁你就可以喺你嘅旅程裏面就叉電啦。如果大家咧會去南湖溫泉度浸嘅話咧，就建議大家可以帶一對膠拖鞋嘅，咁啊避免整濕啦。如果布嘅拖鞋就會好容易整濕，而膠拖鞋咧就方便你喺更衣室度着出嚟，去到南湖前面咧咁就可以除咗啦，咁你就可以着住啦。咁嗰條路就其實短短地嘅，你唔帶到就帶咗都冇壞，所以建議咧可以大家帶一對膠拖鞋，另一對就係室內嘅拖鞋，方便自己喺 hotel 啊或者住宿嗰度着嘅。條褲咧我都未講嘅，個本身咧初頭咧喺香港咧就淨係有條雪褲啦，同埋一條好薄嘅褲嘅。我第一日咧係着住好薄嗰條褲落機啦，點知去到晏晝咧，我已經覺得好凍咯隻腳，因為呢個膝頭哥咧凍到硬咗咁樣啦。咁我就去咗買佢哋嘅國民品牌啊 North 66呢一條褲啦。佢係防潑水嘅功能，佢雖然係 Gore-Tex 啦，但係未去到完全防水啦。防潑水嘅功能係呢個 Windstopper 嚟嘅，超級好。呢個有2層啦嘅設計。重點係咧，點解我要喺冰島呢度買呢？因為喺香港嗰度咧，試過其他嘅一啲防水褲啊或者雪褲咧，個 size 咧一係就褲腳咧，一係就過長啦，一係咧如果揀一啲童裝嘅 size 咧，去到呢個 hip 位咧就會拉唔上啦，又或者太緊，總之就唔合身啦。咁咧反而喺呢一度 North 66咧，喺呢度冰島買褲嘅話咧，你就可以揀外國人嘅童裝 size， 多數咧你就會合身噶啦。你個 hip 位又合身啦，你個褲腳又合身啦，同埋重點係咧呢度啲褲咧真係好暖嘅。呢一條褲咧，我基本上係着足成個旅程嘅，去到而家芬蘭都着住，因為超級暖。我只要入邊咧着咗一件發熱嘅褲之後咧，再着呢一條褲咧就已經 OK 啦 ，very good。佢咧有2層嘅。首先係呢一層咧，就防風包住你隻腳啦。另外呢一層咧就係防風防水咁樣嘅。如果咧你要咁樣咧，可以拉出。佢另外呢邊咧都係咁，即係如果你褲腳太，你有需要着一啲褲係要摺起嘅，咁你就可以摺啦。另外我想介紹嘅係咧，佢呢一條褲咧。去住後邊呢個位仲有反光，佢夜晚咧有燈咧照過嚟咧，呢度就會反光，所以離遠啲人咧就會見到係有個人喺度。我啱分享咗喺冰島10月旅行嘅穿着建議啦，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如果之後大家嚟冰島旅行嘅話咧，可以參考下呢一條片我嘅穿搭啦，或者一啲要帶嘅嘢啦。希望呢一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如果大家遲啲嚟冰島玩嘅時候，希望可以玩得開開心心，記得要保暖啦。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好啦，下一條片再見，拜拜。